好，繼續，都去翻嗰個位，兜去後邊後兜後兜，你正面傻仔先正面衝突。兜喺後邊全部向晒前面，我哋喺後面背住偷襲，幾好殺啊！成隊俾佢殺晒，睇住附近有人出嚟喺度。收咗啲，快啲幫手！哎呀，點解又轉咗？右邊都係最勁啊！你老闆，個個向面向前，後邊擺個伏劍喺後邊先。睇住後邊啊！睇人嚟啊！會唔會成塊打前面啊？隨時留意後邊有冇人。呢度冇啊，清晒去嗰邊，去前面拆，兜去前面嗰邊，呢邊清咗啦。頭先嗰扎殺晒。後邊有人，搞掂，殺咗。好，中咗伏劍，哇！呢友即刻衝過嚟啊！屌，佢即刻衝過嚟知道啦，殺咗啦！呢個玩家嚟應該。玩咩？條友嘅黐線嘅，我話咧佢啲瞄準啲唔咁鬼快嘅，黐地嘅啫。一次過打死2個人嘅，都唔知係唔係我。你用咩都冇，咁人開自動瞄準嘅啲人，正常玩邊可能咁誇張啊！大佬嚟到黐線，我仲係咁搏命跳，佢都可以一槍打死你，跟住打死埋你，黐線！重步出。唉，嗰啲又唔正常咧，開掛啊，頂你個肺喎！咁鬼勁，跳埋嚟打死2個。去翻頭先個位，好呢個清查啦。去翻對角落頭睇呢，嗰啲人全部向前衝啊，睇唔到啊！我哋後兜個偷襲，偷襲成功，繼續走。快啲！我呢位幫手，我呢位幫手快啲頭先個位，我哋唔好分開走啊！走！幫拖，閂翻道門先。我教咗嗰個咩啦，佢嗰個咁多個版本嗰個戰地嗰個曲線我教咗先係後邊死咗第2集嗰個死咗遠啲嘅先啦，又好妙好多，似呢個連續打死啲喎。淨係加機先有啊 ！PC 又俾人打死。後面入面嗰邊。我死咗。我死咗啦。曲線有影響我之前未教曲線，你手把係嘛？你講你手把㗎嘛？我教咗曲線，而家好妙好多，即係嗰個曲線咩啊 BF2嗰個版本嗰個曲線短啲啊，知道好妙啲。上，褪後，搶點。我而家搶 A 點。好彩，有人，殺咗個。我呢個腰射都 OK，我 set 到腰射同埋瞄準。幫手，嗰啲好多人啊，殺咗幾件喺度。搞啦個上面樓上有人。
樓嗰個。後邊有人，後邊俾人後兜，俾人後兜。死咗！俾人後兜啊！樓啊，上二樓啊！下邊啲人啦，上下啲人啦。嗰班友過嚟搶點，幫手搶點嘅。攞個地方俾埋先，俾入。有，啱啱跳上喺台階上面。救命！冇人救算。高咁企喺度嘅啦，真係邊個？係啊，你喺箱上面啦。喺箱上面隔係隔。上樓梯啦，冇得出去啦。A 點出 A 點出。友仔啊，唔係有黐線唔識救人嗰啲友仔。上2樓。因為啲樓梯走上，喺樓梯上，直接上2樓。樓上個信標，敵方放個信標炸咗佢先。上咗嚟！2樓人殺咗，幫多，下邊好多人，仲有人上咗2樓有人，冇人啊2樓，唉，呢個冇人幫拖啊，去晒 B 嗰扎人，個個去晒 B。媽啲死人知道瞄準怪，喂，救人啦做乜鬼啊？隔離度有隻傻爭個嘢都唔救人，啲人使白痴嗰啲嘴啊！唔識救人喺度唔知做乜，爭個電機器都又唔掂你喎！黐線啲低能仔！頂你個肺啊！唔夠你射都有啦！係俾人打死，上咗2樓啊！唔夠揾我嗰個咩？死咗！煮面2樓有人！哎呀！俾人燒死！唉，屌你個肺！開掛對面有人開掛，肯定有人開掛，黐孖緊唔晒譜㗎。咁個，有人！2樓台階有人。老闆喺個櫃後邊有人，獨咗喺嗰度，我自己守住。頂你個肺真係！點解嗰2條友係咁殺成隊人都唔知佢殺幾多次咯？而家嗰2條友喺度未死，乜都離晒譜㗎！有冇咁鬼勁啊？頂你個肺！低你度死！媽！你死仆街，成日喺度開掛，有仔死！黐孖筋有人有2個，我死嗰位有2個，死咗啦！死咗，2個都打死咗，頂你個肺啊！一出嚟又俾人打死，死咗！上面有人，樓上有人，唔好救樓上有人，樓上有人。上面有人啊！樓上都話有人啦！睇住樓上啊！你唔好怪打樓下先得㗎，上面成扎喺上面啊！我呢個樓梯上，我呢位有樓梯上樓梯，我呢位上樓梯上去做低嘅。頂你塊樓下嗰個乜嘢？啲友仔係開自動掛行家等，你永遠都唔夠佢快，我頂唔街啊！好，呢個搶完去 B 點，仲有一個，搞掂，仲有2個喺上面 ，A 點樓上有2個，有2個樓上有人，你睇住個窿啊，睇住個窿位喺樓上打落嚟。又係嗰個位，次次跑嗰個位。
又係 ABYSS 嗰條友，次次踎位打人。爆人啦！頂你個肺！又係咁樣唔夠你蝕，輸輸地嘅你個肺！有冇咁準啊？一個殺10幾個嘛，你老闆有你。媽的黐孖筋！仲有一個，殺咗2個，仲有一個喺我前面，3個，殺咗3個，殺埋第4個，好，繼續去搶旗，仲有一個，哎呀，後邊成扎人嚟㗎，後邊。中幾下槍唔死，因為佢打你一槍，即刻瞓低頂你個肺真係，你掛狗嚟呢個，我哋睇下邊位過嚟啊？咩山啊，山海有情咩連啲咩地靈啲人爆仔可能開掛，頂你個肺啊！黐孖筋，話你老味啊，射幾下槍都唔死啊，仆街！搞嘢一個。睇我呢2個3個成罩呢度，我前面有幾個揦低咗件，應該仲有後邊嚟㗎。A 點 B 點俾人搶晒，我過 B 點啊過 B 點啊！B 點守唔住啊 B 點，成扎 AI 俾人打死呢度。哇！你老味啊！打成半排子彈成20幾30飛佢先死㗎，條撲街黐線嘅。我掛咗掛呢條友仔。係咩小燕咧，全部都講起個大學仔啊！頂你個肺啊！排頭啦！小燕咩山海有情咧，兩個我一舉報嘅，頂你個肺啊！哇！你老味啊！射幾下槍中頭都唔死嘅，我撲街佢2槍打死佢，我頂你個肺啊！A 點有人搶㗎 ？A 點2樓成扎人同沙嚟。有人樓梯上嚟2件嘅，死咗，俾人救翻，睇住啦，呢位啊應該有人過嚟，報住呢個位啊，守住呢個位，救人想救自己好，守住呢個位，守住橋嗰位，2樓橋嗰位，實有人走過嚟搶橋。哎呀，頂你個肺啊！打死2個，打死做低埋。咁你救你個友衝上嚟，哇！你追到成4個。唔死？哎呀！哇！俾人手上後兜啊嘛！你老味啊，仆街啊！哦，燒死條粉腸！
家守住呢個位，呢啲位成日走上嚟啲粉腸。救人啊！唔俾你救，你想救人，仲有一個對面，喺架車後邊，有人嚟緊，樓梯呢有人嚟緊，有仲有一個殺咗個，仲有一個嚟緊，殺3個，俾佢殺埋，1戰3票搞掂，仲有一個第4個，死埋，4殺，仲有冇？喺對面有一個，仲有一個救人。頭先個位仲有一個第5個，我救你，起身走，快走！中幾下槍唔死，總之佢又唔死。B 二樓有人，佢呢個重生啲，打你一槍就死啦，佢中幾下槍都唔死。你個肺啊！你老母啊！你都係繼續開掛，因為 cat 個 cat。起身，走！打幾下槍唔死，你個肺啊！後邊有人，仲有一個，後邊兩個，仲有一個喺後邊，仲有後邊成扎嚟緊啦，喺晒重生點嚟緊啦，嗰班友仔，連殺幾個走，真係要快速反應啊！仲有啊！停車場嗰度仲有，走唔掂，仲有人嚟緊，唔好走住啊！你後邊附近仲有人啊，你右邊啊，馬路嗰度啊，仲有人啊！頂你個肺，又係中幾下槍都唔死嘅咁樣。又係呢條友 ，cat 字頭 CATA， 咩叉嘢嗰條友，嗰兩條大仔都開掛，點解3個？又搶點？死嘅友仔，俾人打！保氣先。起身快走！快走！鬥咗快，褪翻轉頭，你睇唔到佢喺邊度。搞掂，殺咗個先。仲有後邊嚟緊，後邊有嚟，殺個又殺多件，食多件，多啲嚟密啲食。停車場嗰度重生點係走過嚟啲人，係咪先？我哋用條頂啊，上面啊，樓上嗰度一件。我呢個睇唔到，我呢個位睇唔到。所以有上緊2樓。夠啦，你都白痴仔，佢伏喺我面前，唔知係咪唔識救啲新仔嚟？跟住俾人打死傻。你反應好嘅死埋。撳掣都唔識撳嘅白痴仔，走去救佢自己死埋，佢自己唔想俾人救。你個肺死咗！3號，跟3號出，衝去重生個點嗰度，衝去重生點後邊。佢哋敵方重生點啊！佢一出嚟喺後邊兜嘅。就一前一陣，冇人幫到。跟3號出死埋。麻利路尾啱上嚟，阿媽頂你個肺，插刀仔個仆街。頂你個肺，彈到邊度我哋驚，一撳咗個邊度就係彈咗出去，好鬼煩。喺敵方右邊，重生點右邊睇下先，係咪成扎喺度？輕敵咗，死咗。頂你個肺啊！起身快！起身走，去右邊，睇上面有人啊！睇樓梯有人，睇樓上有人，隨時有人走出嚟啊！我呢位死咗件，
死咗邊啊！打死咗佢，喺度彎咁前啦，彎咁前啊！後邊係敵方重新點啊！嚟緊！後邊敵方重新點啊！小心啊！成炸地喺我前面啊！重新點喺呢度啊！右邊啊！我呢個位啊！成炸地喺呢度走出嚟睇住啊！你行嗰邊冇㗎嘛？睇住呢邊，彎咁前啦，彎咁前，瞓翻後少少，一死埋。呢個後面一個。好，球贏咗啦！你行得太前好危險啊！啱啱卡住喺嗰個門口位，你卡喺嗰個門口位，你隨時可以褪翻後。搞掂！山海有情。搞掂啦！哦，呢波啊，都攞個第四。死啊！你老闆啊你。攞個第四咯。有個 CAT 個字頭啊！呢位呢個 CAT 啲人點解差唔多喎？頂你個肺啊！哦，解咗兩條。唔係 CAT 差咗，個撳唔到掣啊！一舉報唔到佢啊嘛！哦，搞掂。咁乜鬼啊？撳唔到舉報唔到佢啊！